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一鏡自由旅居生活，歡迎返嚟我呢個頻道。今日帶大家去睇下羅勇府一個超地道嘅尋寶市集，唔係啲遊客成日逼爆嘅觀光夜市，而係本地人至中意去嘅跳蚤市場。準備好一齊去尋寶未？出發啦！講到嚟泰國啊，梗係離唔開行夜市啦。好多遊客多數都會去一啲觀光熱點嘅夜市。其實本地人咧比較中意嚟呢啲咁嘅尋寶夜市嘅，好似呢個星光雲河夜市咁啦。嚟呢個星光夜市大概5分鐘到嘅路程啦。唔似遊客區嗰啲夜市咁多遊客啦，呢度係本地人比較多。多數都嚟呢度尋下寶啊，執下平嘢咁。特定嘅日子先開嘅，賣嘅嘢咧就夠晒地道啦。今日我哋入去睇下，感受下羅勇真正嘅夜生活係點。呢個夜市係喺星光夜市旁邊嘅有一間大嘅 Lotus 超市啦嘅另外一邊，呢度有免費嘅停車場啦，揸車過嚟就好方便啦。佢唔係日日開嘅，星期一咧就做日市，星期四咧就半日市，星期五咧先係重頭做夜市嘅。夜晚咧就越夜越熱鬧。其他日子都係休息嘅，所以本地人咧多數都係揀星期五傍晚先過嚟，唔使晒又可以慢慢行。
入到去市集裏面咧，你見到啲檔口都係擺地攤多嘅，賣嘅嘢咧有平價嘅衫褲啊、配飾咁啦，二手家電啊、五金工具啊、玩具啊、家居擺設啊，就連呢個懷舊古董同埋寵物都有。不過好多嘢你都可以直接同呢個檔主講價，你慢慢揾咧，可能真係買到平嘢，執到筍嘢㗎。啲樂趣咧就觀光夜市都好難體驗得到㗎啦。呢啲市集裏面咧都一樣有呢個美食專區，可以喺呢度揾嘢食嘅。咁如果你頭先喺呢個星光夜市食得唔飽，咁可以繼續過嚟呢度掃街啊！呢個市集我覺得係絕對可以過嚟感受下氣氛，就算唔買嘢都冇乜所謂。呢個星光運河市集咧冇咁商業化包裝，所以反而有啲本地嘅煙火氣，可以安排同呢個星光夜市一齊玩。星期五晚傍晚就喺星光夜市掃街，掃完街就可以過嚟呢度行下呢啲高性價比嘅地攤。呢個都可以係喺羅勇旅行嘅特別回憶嚟嘅。
一連2集我哋都係夜晚出發去睇夜市，下一集我哋試下日頭出發去睇下羅涌嘅自然生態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，鍾意呢類市集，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